我想學嘅詠春拳咧，係主要師承於黃吉傳，係張寶嗰邊流傳落嚟嘅。其中咧拳法咧，腳法、步法咧，呢啲係我哋呢派嘅特色，就以練功為主嘅。就我哋唔係話以啲套路啊，係乜嘢小年頭初級啊、陳橋中級啊、標珠高級，我哋就唔係呢個模式嚟訓練人嘅，主要就係練功。所謂拳術講個打拳不練功，到路一場空。嗱，譬如步法，嗱，譬如二字鉗讓馬，一定要打得好，工整，呼吸自然，都係一種練功方式。嗱，好似個拳法咧就好講究自己中線嘅。中線就手中用中打中，嗱，一定係向中線打出嘅。如果你搏擊裏邊都係喺中線打曲嘅，守住自己嘅中線，嗱，比如腳踢上嚟又可以遞起佢，就係咁樣嘅。拳法裏邊咧，仲有好多種嘅，嗱，比如有日柱穿心錘啊、偏身錘啊，偏身錘就只要練腰馬啦，同埋攞個平衡啊，嗱，發力卸力，將人哋一錘打過嚟，我卸開一俾一錘過去嘅，都係一種技擊問題嚟㗎。其中步法裏邊啦。仲有嗰個戰錘啊，好似呢個壁步上馬啊咁樣，都係好講究嗰個平衡嘅。比如一上咧，快速亦要穩嘅；再上馬嘅時候咧，就要企翻穩你自己嘅，又要快又要穩。呢就係我哋嘅特色啊！退馬咧，由得擰轉面就退㗎啦。傳統實戰詠春拳原來係秘不外傳嘅，據傳係經過福建嚴詠春嗰方面傳到落嚟，依家經過咁多代相傳咧，就依家變出好多個唔同個特色嘅詠春拳派啊！我哋呢邊咧，至於去到民國初年咧，張寶跟佛山韋玉生就學習呢一派嘅詠春拳。咁佢經過咁多年個修練咧，毅成之後咧，佢就收咗徒弟咧，好似有岑龍啊，有代表性嘅人物啦，就黃吉傳同埋個仔啊張無勤等等啦。咁啊喺70年代嗰陣時咧，我麥耀明就跟張寶宗書門下弟子啊黃吉傳老師傅咧，就修練呢派詠春拳嘅。咁啊，仲得到佢張寶宗書個仔張無勤嘅指點。咁啊，都修練咗有30年嘅啦。咁啊，原來詠春拳咧係收費好高嘅，所以咧就流傳唔係好廣，多數喺啲富家子弟嗰度流傳嘅。咁啊，到依家咧，我哋準備將張寶詠春拳咧就公開介紹俾大家。詠春拳嗰方面咧，即係我哋呢派咧就有系列性嘅訓練咧，主要有步法、拳法、掌法、綁手法、腳法、爭七法，同埋咧就黐手實戰、小念頭套路、尋橋套路係同埋標指係我哋修練嘅。其中仲有一套木人樁，又係只係啲散式結合我哋練嘅，主要係練功為主嘅我哋呢派嘅。咁咧就其中仲有一種叫做神氣歸元、6點半棍同埋詠春雙刀，以後會陸續介紹出嚟嘅。依家表演嘅係詠春嘅步法係點樣，即係喺實戰裏邊咧係點樣逼住對方啊，等對方施展唔到啊，即係踢到對方啦，同埋防守反擊。再其次咧，正所謂以前講過個打拳，未學打拳先練學紮馬，就練咗啲基礎，即係等於你起座大樓。如果冇基礎唔穩固，地基唔好咧，你起上去咧係好似自己冧嘅。所以步法係拳法裏邊最主要嘅一種。依家下邊練嘅係詠春拳嘅二字鉗讓馬，係基本功嘅最基礎嘅基礎。依家開始啦，拳頭緊握，向後抽，個馬咧就兩字半嗱，佢哋咁樣開，腳趾喺重心喺前邊呢度鉗落下邊鉗實佢。個人咧要工整企喺度，幾個穴位啊、百會啊、回音啊嗰啲一定要通嘅，即係個身要直嘅，呼吸自然。呢個就係二字鉗讓馬。我收式係咁樣，我再做多一次，拳頭緊握向後抽，隻腳大約60度到。呢個咁樣叫，呢個就叫鉗讓馬，咁樣鉗住落去嘅。呢係詠春基本功夫嘅功夫嚟㗎啦。咁啊，呼吸自然，
正所謂未學拳先紮馬，就係南方傳統武術一個基礎嚟嘅。係啊，好啦，再下一個係詠春拳嘅偏身馬。偏身馬咧又係用一個人體一個軸心咧，就用呢兩點做軸心嚟轉嘅，即係好似轉圓規咁樣。我哋要馬帶嘅轉過嚟咧，呢隻腳要有7成，隨時起得到隻腳後，隨時起得到個前腳嘅，就攞個腰帶個馬過偏過嚟180度。睇到我個軸心就係呢兩點呢度嘅，呢兩點軸心喺度轉嘅。一轉過嚟一定要坐個軸心喺後邊，起碼最少有7成喺後邊坐喺度，隨時準備起腳啊，其他各方面嘅。啲馬一定要喺呢度又係鉗住佢。佢用處咧就比如咧，人哋一錘打過嚟咧，我一射咁就射咗人嚟㗎啦。又係喺度兩邊射嘅。係。再嚟下邊呢一個咧就係獨角馬，又係二字鉗羊馬開始，一轉偏身馬，再變翻鉗羊馬。跟住轉過嚟呢邊獨角馬，就轉到一個角度嘅。呢個係二字鉗羊馬，又係正身嘅。呢個就係偏身馬，其實兩個角馬兩個角馬一齊就係叫做獨角馬啦。再嚟一個係戰馬啦，又係二字鉗羊馬開始起勢，坐穩隻腳之後啊，隻前腳向前一攬，後邊隻馬拖翻上嚟，喺獨角馬嘅基礎上就只係上咗步，有步步為營呢個基礎喺度嘅。再嚟下一個係逼馬，逼馬咧又喺戰馬嘅基礎上咧，就要比戰馬快，就冇咁穩。之後就上得快，逼住對方唔俾佢走嘅。穩中快中求穩上馬。再有一個就係圈馬啦，圈馬咧就係喺個徘徊馬裏邊，即係射開對方再進攻，向前進攻嘅一個招式，就走一個支柱形嘅。啊，呢個係咁樣圈住上去嘅。
俾人哋一錘打我射咗佢嘅，我食佢片門就咁上去。呢個係一個組合嚟嘅。木人樁裏邊嗰個技術咧，就含有拳法、步法、踭七腳法，冚唪唥喺晒度啦，係詠春拳嘅散式總匯嚟嘅。我哋基本上係練功，就係、如果冇人對練咧，就係木人樁就係一個假人嚟嘅，所以就叫木人。其實我又有手，係咪？即係喺中線原理咧，我分得好清楚嘅。嗱，呢個手裏邊有腳，呢兩隻手咧就即係表面係離開中線，或者係喺左右打我嘅。咁我哋咧就依家示範一下整套木人樁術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不如啲步法就喺度啦。呢個就係圈馬啦，頭先嗰度。個二字拳陽馬咧就係咁樣企㗎啦，一樣嘅喺度當自己中指企喺度。偏身馬咧就咁樣示範嘅，即係將啲嘢係卸開打唔到自己身體嘅。依家主要就喺個樁度就練下嗰個圈馬啦。嗱，比如一卸咗我呢個上去食佢個馬嘅，翻原來再圈馬上。木人樁術裏邊經常有呢個圈馬嘅。
呢個就係木人裝術嘅總會啦。下邊咧又示範一下，揾兩位教練示範一下步法嘅實際應用，好似圈馬啊、逼馬啊呢兩方面咧就比較易用啲嘅。嗱，開始嗱，呢個逼馬啦，逼住對方走唔到嘅嗱，你再試下啦，你逼你度開，你就逼，一黐咗手唔俾對方走嘅，就運用住呢個馬食咗呢個馬嘅，再表演一次，嗱，食佢中線，好。慢啲，嗱先慢啲，動作慢啲。你點樣食？你應該咧，你就好似走個圈馬用咧，就平時咧，如果咁樣馬圈馬用最好嘅，即係大家喺前鋒腳對嘅圈馬就咁用嘅。咁樣食咧就用㗎啦。比如用腳成去試下。比如佢起腳㗎，你就試下。咁射落去，係啊。先動作放慢少少，唔好咁快。係咯，咁樣圈馬。呢個就圈馬作用啦，再試一次，係。就再下邊再示範一下咧，就一個進一個退嘅圈馬，係啊，呢個雙方對練嘅，對下進退，呢度有進退馬啦，到你上去，咁樣互相對練，係啦，嗱有進有退，依家就體現得到，嗱呢個圈馬嘅實際應用啦，你再玩多兩次，嗱你可以離遠少少玩真少少，再試下實戰裏邊係點樣嘅。偏身馬咧就係依家嘅應用咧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對方一個進攻，一個馬防守就偏歪咗佢，將嗰啲力咧就射歪咗嘅。其實詠春拳嘅偏身馬咧好重要嘅，短橋變長橋啦，就喺度出㗎啦。獨角馬佢用，咁射咗人嚟啊！跟住我打翻一錘俾人哋個馬咪短橋變長橋咧，就咁樣道理啦。繼續示範，咁有用啊！喺搏擊裏邊就用到啦。呢個係射嘅，呢個係進攻嘅，變咗長橋嘅，就咁樣作用啦。依家就咁啦，一攻一防，係啦，即係唔用手法嘅。呢個係講馬步嘅用處。就係咁樣啊！呢個就係獨角馬嘅用處啦，逼馬啦，一直逼住佢嘅，咁係退唔到嘅，呢個退可以退快一個係啊，呢個就逼馬逼住佢嘅，係進一退嘅，玩多兩次，呢個就係逼馬啦，詠春嘅逼馬啦，逼馬就係咁作用。跟住再到嗰個圈馬啦，圈馬就喺搏擊裏邊先避開人嚟嘅，然後而變主動嘅，食人哋嘅馬，防俾佢啲腳啊、手啊，咁嚟練嘅，就係咁食對方嘅。一攻一防，依家就係咁嘅。呢個就係圈馬嘅作用啦，先避開人哋嘅鋒芒，再喺偏門食入去。呢個就係圈馬，詠春圈馬嘅特點。
好，咁就基本上馬步嗰個對練就差唔多啦。依家我就開始再講嗰個步法鍛鍊。一開始最基礎嘅基礎就係二字鉗羊馬。首先就講佢個開步，開步咧好似嘅企樁咁樣嘅。首先個兩個拳咧握緊，就向後抄放鬆佢。個馬咧就係先開呢度，大約係咁多度。呢個前腳掌就做定點唔喐，兩個膝頭咧就鉗住向下邊，鉗就係咁樣坐住佢，好似騎住隻馬就咁嘅意思嘅。咁啊叫做鉗羊馬。咁咧就身體咧呢個穴位咧，即係嗰個百會同嗰個會陰咧係直通落去嘅，就鼻對肚臍，眼直望，放鬆，全身放鬆，就咁練呢個紮馬。其中一定呢個腳一定要鉗，有內鉗意識。呢個就係二字鉗羊馬嘅特色啦。我再玩多兩次，嗱咁啊收息。咁鉗住落去，咁你就當自然呼吸，當練氣功咁練都得嘅。呢就係詠春二字鉗羊馬。開多兩次。嗱，我喺側邊又開多兩次。就千祈呢個馬咧就唔好話企得向後仰嘅，咁啊係對嗰個自然人體咧就係有害冇益嘅，一定要自然企。只不過就係兩個膝頭放鬆咗，呢個力點咧就應該喺兩個腳點嗰度。嗰個馬步嘅特色就係咁樣。基本上所謂兩步就嗱，咁啊算一步，咁啊算兩步。好啦，再下邊再用一個步法咧，就係到嗰個偏身馬啦，個步法啊。偏身馬咧就係二字鉗羊馬嘅基礎上，將一個人即係當自己係一個圓錐體，一個柱咁樣嘅。呢兩點咧係軸心嚟嘅，即係轉圓規咁轉，即係要咁樣轉嘅。就咧千祈唔好咧，有啲人就咁樣轉嘅，攞兩個腳踭嚟轉嘅。即係我哋好反對咁樣轉嘅。呢兩點咧，作為圓規，成個身體咧就要整體好自然咁樣發力，因為對方嗰個平衡咧，我依家平衡喺呢度中線，喺呢度中線嗰度嘅。但係如果我受到衝擊嘅時候咧，我就要射俾對方咧，我就要偏啦，偏向180度左右，即係將個力咧就咁撞嚟，個力就射開咗過去嘅。再其次咧，腰馬咧就要協調合一。即係條腰呢個馬一定要協調嘅，呢兩點咧就要咪住，唔好俾佢移動嘅。睇住我玩啊，咁樣轉過去嘅。咁啊個重心咧就向後坐，隻腳隨時起得到嘅，提得起七嘅。一轉嘅時候你唔好話個重心喺前邊呢度唔夠後咧，你腳就要向後仰，再提起個七咧就慢好多嘅。喺實戰裏邊咧就比較慢啦啲動作啊。好主要就係嗰個平衡協調身體個部位，同埋呢一點一定要咪，一定唔能夠俾佢移動，咁樣發個力咧先至比較整體啊。用條腰發力，用條腰發得過嚟，一發過去呢個馬坐穩佢嘅，就唔能夠話一發你就自己動。跌啦，個平衡就攞唔到嘅，所以就鍛鍊呢方面個平衡力，人體嘅平衡力啊。嗱，大家留意到呢度一定要唔好俾佢有移動位嘅。
呢啲就係我派詠春拳嘅秘傳，以前嘅秘傳基本功嚟嘅，就偏身馬啦。偏身馬咧就係180度啦。咁如果嗰個戰馬咧，佢就要再喺個時候再轉翻90度度，咁就變翻一個二字拳陽馬。其實就係二字拳陽馬同嗰個偏身馬結合嘅，就變咗一個叫獨角馬啦。佢旋轉嗰個力點咧，都係以呢度做軸心，成個人體咧就靠呢度做軸心，一個圓錐體咁樣轉嘅。記住一轉正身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坐翻個二字拳陽馬。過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偏身馬嚟嘅，就隨時呢邊係承受人體嘅70%嘅力，前腳可以隨時起得嘅。你比如對方防守，我反擊提起個7，或者踢下腳出去，到呢度一定要坐得穩嘅。呢邊所以要支撐人體嘅70%以上嘅重心。如果獨角馬轉過嚟呢邊咧，就咁轉啦。兩邊可以喐動嘅，佢其實都好靈活嘅。都係離不開二字拳陽馬同嗰個偏身馬，就組成一個獨角馬啦。下邊再講講嗰個戰馬，戰馬咧又係喺獨角馬嘅基礎上，呢個獨角馬嘅基礎上就加入前進步。一踏腳咧，個重心跟住要拖翻上去嘅，你就唔能夠一踏腳求其咁樣拖佢上去。我哋咧就好要求佢個重心咧跟住係向前移上去嘅，輕盈快速咁樣移上去。好啊，變翻嗰個獨角嗰個戰馬就係咁樣啦。喺獨角馬嘅基礎上，就加入咗前進嘅步伐。要求個要點咧就係快中有穩嘅，後腳係拖住上去嘅。再嚟下一個係逼步啦。逼步咧就帶有咧就比較快速嘅，佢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喺翻二字拳陽馬、獨角馬、偏身馬個基礎上變出嚟嘅，即係等於企翻呢個馬好隨便，重心咧就喺呢度中間。入個時候咧就要快速啦，前腳一移動，後腳要同住上去嘅，快速上啦。但係呢隻後腳一定要托住翻上去嘅，我攞翻個重心嘅平時啊。就唔好逼啦。如果獨角馬就轉，呢個就唔轉腰嘅，就比較快咗啲啦。呢就逼步。好，下邊繼續示範嘅係詠春拳嘅圈馬。圈馬同逼馬、戰馬咧唔同咧，圈馬同戰馬咧就直上嘅。如果詠春拳嘅圈馬咧，就係所謂用呢隻後腳啊。比如我射咗對方，即係對方嘅力過大，我射咗對方咁計咧，我跟住咧，我就要千回要上去食佢對面方，我就圈住上去噶啦。咁呢隻叫做圈啦，隻腳咁樣圈住上去就叫佢圈啦。呢隻腳如果佢比如對方再向我進攻，我咁樣射咗佢嘅，我一個又咁圈就食佢個馬嘅。呢個就係圈馬嘅特色啦。我依家喺側面再示範多次。比如咧呢個時候咁樣一錘打過嚟嘅，我射咗，我就喺呢個時候咧再上咗半步，同時嗰個時候圈上去，後腳要跟翻住上去嘅。咁呢個咁圈住佢食對方嘅馬嘅，主要就係呢度你當一條線係中線，
我兩邊一個之字形走上去嘅，咁啊叫做圈馬啦。一個之字形走上去啊，呢條當直線。呢隻腳係拖住地咁樣圈上去嘅，喺條中線度上。明昌拳嘅好馬步都講中線就當呢條中線切開自己嘅，就係咁樣上。一上圈咗過嚟。如果練木人樁嘅圈馬咧，又攞木人樁練咧，就比較容易理解啲嘅。嗱，比如我一個偏身，將對方射將侵害自己嘅中線射開咗個力，咁係咪啊？咁我如果我再想逼入去咧，我就要徘徊，因為我呢度有腳當一個人體有腳有手噶嘛，所以我就避開中線，咁樣食佢過嚟嘅。呢隻腳就要食入去對方隻腳嘅。再下一處。黐手過招中嘅步法運用，逼馬，呢個係圈馬，逼馬。喺黐手過招裏邊，運用得最多嘅就係逼馬同圈馬。逼馬呢個係麥師傅就用射法圈。防止佢逼馬進身。麥師傅進逼。